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Kathy。咁今集都想同大家講講乜嘢叫發大願。咁發大願啦，其實就分為咗兩種啦。第一種就叫做祝福願，咁另一種呢就叫做踐行願。而踐行願啦，就好似地藏菩薩嘅大願啦，例如地獄不空，誓不成佛，眾生度盡，方證菩提。呢一種就叫踐行願，即係實踐嘅。所以呢一個踐行願呢，我哋真心覺得自己做得到，咁我哋先至去發嘅。咁而另一種呢，就係祝福願啦。其實我哋每天隨時隨地都可以發願嘅。例如，如果你想你嘅公司生意興隆嘅話，咁我哋每一日啦就祝願眾生啦，願天下嘅所有眾生啦，做一啲正當生意嘅人啦，都能夠生意興隆，客似雲來。咁如果你想你嘅家庭和諧嘅話啦，咁我哋每一日啦就祝願所有一切嘅眾生啦，佢哋嘅家庭都可以和諧啦，有愛啦。咁而你想身體健康嘅話啦，咁我哋每一日啦就祝願所有天下一切眾生都能夠身體健康，遠離疾病嘅痛苦。咁如果我哋想有更多嘅財富啦，咁我哋每一日就祝願一切眾生都衣食豐足啦，衣食豐溢豐盛啦，財務自由。當我哋咧每一日時刻都發願去利益眾生啦，咁我哋咧慢慢地就養成一種啦，每一日都會祝福別人嘅習慣嘅。咁我哋就會遠離咗一啲抱怨別人啊、排斥別人嘅壞習慣嘅啦。其實喺我哋日常生活裏面呢，我哋每一日啦都可以祝願別人嘅。例如我哋入到店鋪啦，去買一啲物品嘅時候啦，咁如果我哋嘅心念啦係覺得老闆賺咁多錢，咁繼而我哋又要講價嘅時候，咁其實當下啦，我哋發出嘅頻率啦就係唔值得，同埋賺錢唔係唔應該嘅。咁呢一種就係一啲負面嘅頻率同埋能量嚟嘅。錢既然我哋都花咗出去啦，咁但係我哋就變咗一種負能量嘅贈頻，因為咧我哋內在仲有好多一啲貪嗔痴嘅能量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嘅能量就即時變得好低頻噶啦。咁花咗錢出去啦，但係就咩都得唔到啦。咁但係我哋學懂轉一轉個角度，轉我哋嘅起心動念。我哋個心可以好感恩老闆，係啦，可以令到我哋買到自己中意嘅嘢。咁我哋啦可以祝願啦，我哋俾呢一啲錢啦，繼續幫助呢一間公司，呢個老闆繼續可以營運嘅。繼而我哋可以祝呢個老闆生意越嚟越好，越嚟越興旺啦。如果我哋能夠養成一種習慣啦，去到邊度都會祝願別人啦，咁呢一個就係祝福嘅力量。因為其實啦，願力係大過我哋嘅業力，但係呢一個願力啦，一定要有力量嘅，要真心戥人哋開心或者祝福他人，一定要利他嘅。例如我每一日啦，都真心祝願眾生啦，都遠離疾病嘅痛苦啦。咁因為眾生呢個數啦，就其實代表咗好多人嘅，我哋個心就係念住好多人。咁呢一個發呢一個願力啦，個力量就會好大啦。咁我哋都可以感受一下㗎。如果我哋只係啦祝願自己或者祝願菩薩保佑我自己健康啦，咁呢一個力啦就會細好多。所以咧，發大願同埋許願嘅區別啦，就係我哋係利益有幾多人咯。咁我哋嘅心量就有幾大。當我哋每一日養成呢一個習慣呢，其實我哋慢慢就會感受到呢，我哋成個能量場都係俾愛嘅能量去包圍住㗎。我哋係處於一個非常之高嘅頻率嗰個能量場嘅狀態㗎。咁呢個時候啦，當然我哋吸引身邊嘅一切人事物都係一啲高能量嘅事情，或者我哋好輕鬆就會創造我哋想要嘅一切啦。咁量子物理學啦，其實都解釋得好清楚㗎。只要我哋每一日個念頭係散發普願，咁我哋嗰個振頻就係 tune 咗一個頻率咧，佢個台就係普願啦，即係好似收音機咁啦。咁相對我哋就會吸引一啲普願嘅人事物去到我哋身邊啦。咁但係我哋咧每一日嗰個頻率啦，都係祝願人嘅，都係祝福人哋嘅，都係願人哋係開心啦、健康啦、豐盛。咁其實我哋就會
同一啲豐盛、開心、健康呢一啲頻率啦，去同頻咗啦。咁繼而我哋就會吸引一啲相對我哋時刻散發出嚟嘅念頭嘅頻率咧，就會回流翻喺我哋嘅身邊啦。好，咁以下啦，我都會有一段發大願嘅文章啦。咁我哋每一日都可以跟住去用個心去相應嘅，去連結嘅。咁你會發覺好快啦，3個月內啦，你就會睇到自己嗰個能量啦，會越嚟越提升嘅。你吸引嘅所有嘅人事物都會越嚟越好。咁我都建議你哋咧，臨瞓之前或者起身之後啦，都讀一讀呢一段發願文嘅。好，咁我哋可以開始啦。願天下嘅所有一切眾生都健康平安、幸福喜樂。願所有一切眾生都得到豐盛、財務自由。願天下間所有嘅小朋友都可以快樂成長。願所有嘅父母都得到子女嘅孝順。願所有天下間嘅老人家都可以安享晚年。願所有人嘅創作品都得到別人嘅欣賞同埋賞識。願所有人都可以能夠發揮到自己嘅所長，然後去利益更多嘅眾生。願天下間所有嘅人都可以綻放佢嘅自信同埋光芒。願天下間嘅所有人都得到淨化，去除內心嘅無明、福慧相爭。願所有見到我、聽到我把聲、見到我嘅名嘅一切眾生，我都會將我嘅功德回向俾佢哋，咁佢哋都繼而因我嘅功德而得到內心嘅平靜、喜悅、祥和，心內得到清淨，心無掛礙，種下菩提嘅種子。